Hello everyone，又係我 Kulin Cooking 啊！如果喜歡我影片嘅朋友，記得撳個鐘仔 online 啊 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！事不宜遲啦。Anyway， 今次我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個白色情人節嘅朱古力心太軟做法。一聽落去已經知道甜到鬧啦，係嘛？咁材料咧好簡單嘅，咁我就俾打喺呢個屏幕上邊啦，同埋片尾亦都有嘅。首先我哋處理咗呢個朱古力啦，同埋牛油啦嚇，要將佢哋兩個放埋一齊做翻溶佢啦，用60度嘅水溫啦嚇，將佢做翻溶佢。咁雞蛋呢，我哋呢就用一個乾淨嘅盤啦，唔可以有油嘅喎，一定要乾淨。如果個盤有油呢，你會打唔起啲雞蛋㗎。我哋加完啲雞蛋，而家加埋啲砂糖落啲雞蛋度，一齊打。係啦，我哋就要用高速咁打呢個雞蛋，將佢打起。好似打機咁打，咁打到啲雞蛋咧，蛋漿咧開始挺身啦，同埋佢轉咗顏色啦，轉咗呢個奶白色嘅，嗰個蛋漿轉到奶白色咧就開始差唔多 OK 噶啦，咁我哋轉翻慢速，好滑㗎而家。將嗰啲模具咧搽啲牛油啦，將嗰啲所側邊啊搽翻啲油，到時嘥啲麵粉落呢個杯底度。咁呢度朱古力我哋已經溶好啦喎，咁我哋準備嗰個蛋漿咧可以慢慢加入嚟啦，加一小半先，唔好加晒，係啦。咁加一小半，一路拌勻佢，將佢攪拌均勻啦嚇。將呢個蛋漿拌入呢個朱古力呢度去，係啦。咁啊，而家拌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又要將呢兜朱古力轉翻去頭先個蛋漿嗰個盤度嗰度喎，係啦。又慢慢加翻入呢個蛋漿呢度啦，漸加啦嚇，一路加一路咁攪佢啦，攪拌均勻啦，將佢拌入去啦，將個朱古力拌入呢個蛋漿裏邊。咁拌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呢就要加入呢個低筋麵粉啦嚇，咁啊慢慢一路將佢篩翻啲麵粉落呢個朱古力度啦，一路呢將佢攪勻啦，直到見唔到呢個朱古力見唔到呢個粉末為止，係啦，咁啊咁而家差唔多噶啦嚇，啲落晒啲粉之後呢，攪均勻啦，將佢拌勻，咁基本上而家可以裝落呢個模具嗰度，我哋用嗰個殼啦，將佢揼落去啦，就8分滿好啦，因為呢會膨脹到時焗嗰陣時，所以呢就裝8分到就夠㗎啦，8分滿。裝好咗呢啲朱古力之後呢，我哋呢仲要用呢個保鮮紙將佢包翻好佢啦，每一杯都包住佢，咁就放喺呢個雪櫃嘅急凍啦，擺落冰格嗰度啦，雪佢4個鐘頭。4個鐘頭，如果要焗之前呢，我哋要攞出嚟攤一攤先，去咗啲雪皮，咁先嚟焗。咁而家我就試2杯嚟焗啦，就用200度火啦，200度以下，唔可以太熱嘅，就焗佢6分至7分鐘到啦。咁啊，而家焗好噶啦，差唔多啦，好快㗎咋。咁呢拎起嚟呢，出咗鍋之後呢，我哋唔好即刻甩爐喎，要攤一陣間先好甩喎。如果唔係佢會爆開嘅。咁呢個朱古力心太軟呢，配呢個抹茶雪糕呢，非常之夾嘅喎。呢個配搭呢，好好味嘅。我切俾大家睇下，流心㗎。
咗啦。如果你切出嚟咧唔留心咧，就真係失敗啦。而家真係要試啊，因為綠茶同呢個朱古力係好夾嘅，失敗啦。咁啊，而家呢個完成㗎啦，希望大家鍾意。